大家好，歡迎嚟到 JK Podcast，我係 Jenny，我係 Kelly，我係 Alpha。今日好開心，我哋第6集邀請到一個音樂人上嚟我哋嘅 podcast。係啦，即係跟住我係點樣同 Alpha 相遇咧？其實都幾搞笑啊！可唔可以由 Alpha 講下？因為本身我就想揾人合唱啦，跟住之後咧，我就喺度諗緊，想揾啲我覺得係好即係印象深刻嘅人啦。咁我就係機緣巧合就有一次唔覺意碌到咧，即係 Jenny 嘅 IG 啦。跟住之後，其實我係本身聽佢唱 rap 或者寫 rap 嘛。有啲係。係咯。突擊察言邊首歌？咁有一首咪容貌焦慮啊嘛講。係啊，嗰陣時我就哇，即係覺得好有自己嘅諗法，同埋我覺得即係女仔 rap 咧係好有型，咁所以就我印象又記得啦，好深刻啦，咁所以就咁啱我嚟緊就出新歌啦，咁所以就想揾人一齊去 collab 啊，或者係合唱啦，咁所以就醒起 Jenny 啦，咁所以我就DM 咗佢啦。多謝你嘅邀請啊！真係佢首新歌超級好聽啊，所以大家咧記得留意佢嘅 IG 啦，同埋我嘅 IG 啦，我哋都會好快出嗰首歌嘅 reels 啦。係。可以搶先聆聽少少一部分？梗係可以啦。可以。你想清唱定有音樂啊？清唱咯，好啊。好啊，咁交俾你啦。我哋掌聲。耶！好，跟住我哋清唱啊。好，日後就算失憶，始終可記住你。外貌若變依稀，內在沒有效期，殘留於心底的你，凝望一刻也能由內到外叫醒我憶記。若舊事已遺忘，仍然可愛着你。從前一初見已驚喜，相戀像前無法惦記，我亦會從頭發現最可愛的你。哇！好聽啊！所以咧，大家情緒價值滿滿。真心，所以咧，大家 follow 我哋嘅 podcast 係超級好啦，唔單止可以了解到歌手嘅嗰啲生涯經歷、心路歷程之外，仲可以聽到佢首發嘅歌曲添喎。我想問下呢首歌你會幾時出㗎？呢首歌啊，應該嚟緊3月咯，3月嘅時候會出咯。好快啊！期待你嘅作品。好。耶！大家都期待一下啦。好啦，咁咧我知道啦，你除咗係一個獨立歌手之外，你好似都係一個歌唱老師添喎。哦，係啊。係咯，你係即係本身由細到大就對音樂好有興趣啊？定係你係咩契機令你係踏入呢個行業嘅咧？其實細個嘅時候係唔係唱歌先嘅？細個嘅時候係畫畫先嘅。咁啊，係啦，咁就去到初中嘅時候咧，先發覺自己中意唱歌啦。咁跟住就我細個就真係有容貌焦慮啊，因為我細個就係肥仔嚟噶嘛。係肥仔嚟，好似講到佢知咁樣，係肥仔嚟。我真係知，我睇我啲 reels 嘅。OK。咁啊係肥仔啦，咁所以就唱歌令到我個人有翻啲自信心。咁同埋就咁，但係當時咧我就冇乜同身邊嘅人講我自己有去學唱歌，因為覺得咧當時覺得啲人覺得唱歌唔需要學嘅，大部分都覺得彈琴啊樂器嘅嘢咧先需要學嘅，咁樣咯。咁所以就其實點樣去中意音樂係冇啊，就係機緣巧合有一次同屋企人唱 K，發覺自己好中意唱歌咯。咁點樣去你話入到呢一行業啊嘛？係咪？即係但係你由畫畫變咗去唱歌都幾大跨度。都係嘅，但我覺得都係一啲藝術上嘅嘢咯。咁係。好勵志啊！你嘅故事。每一個肥仔都係潛力股。真係潛力股。其實你知道係 IG share 嚟點樣咧成功變到今日咁成功嘅？係。減肥老師咧，我覺得係會爆。係啊，我有 share 過嘅，咁但係我自己就唔係好健康咯，即係一個過程。其實我就係唔食嘢咯，即係我冇乜做運動啊，應該話我懶，好少做運動。我極度理解，因為我都係有減肥嘅經歷，我都係完全真係唔食嘢，靠飲水咯。我係完全飲水或者嗰啲飲。哦，即係飲代餐啊嘛，代餐咁樣咯，係真係減得好快嘅，係真係可以以2個月瘦10公斤嘅。哇慘啊！人哋以為我哋係賣緊，即係唔係賣廣告，純粹分享。我哋講翻正題先，係啦，就係咁音樂老師
師係點樣進入呢一行咧？其實我以前唔係教唱歌先嘅，我自己係玩歌唱比賽先嘅，跟住都冇寫過歌咯，即係一路都係唱歌咯。咁啊，亦參加咗我記得當時就係參加咗我人生嘅第一個創作比賽。咁嗰陣時咧就因為個比賽第一啦，獎金好豐富啦，即係好多錢啦，咁所以就嘗試下啦。咁同埋當時嘅嗰個比賽嘅主題係講關於溝通，咁啱嗰陣時可能同屋企人有啲即係爭執啦，咁所以就覺得可以借題發揮一下喎。同埋加上我自己有時候都覺得我想寫一啲自己中意嘅旋律啦，咁所以就嘗試咯。都係冇嘢輸啦。咁到嗰陣時我就竟然可以俾我攞咗個冠軍啦！咁嗰陣時我係好 surprise 嘅。你係第一次參加比賽嗰時？嗰陣時係第一次比賽，嗰陣時第一次作曲比賽。天賦形式作曲啊？作曲啊，係啊，作曲加填詞咯嗰陣時。即係成首音樂都係由你自己一手包辦。除咗編曲咯，除咗編曲係啦。你唔話就係歌唱比賽？歌唱比賽係以前嘅，咁我參加咗一段時間啦，咁都有攞過獎啦。咁啊係由唱歌啦，跟住就唱到一個位咧，就係覺得好似繼續攞獎又或者繼續好似冇乜意思，因為我自己嗰個 dream 係想有自己嘅作品啊嘛，想做歌手啊、出碟啊呢啲啦。咁所以我唔係想競技啊。我唔係想競技，所以我就想嘗試下做自己嘅歌咁樣，咁所以就參加咗頭先我講個比賽，咁啊好好彩咁啊贏咗冠軍啦，咁我覺得原來我自己都能夠寫到歌，咁所以就之後就慢慢開始再參加咗造星二啦，跟住之後就真係好 into 去唱作呢個路線，跟住之後先教唱歌。其實聽落都好似幾順利啦，咁我都想問仔細少少，成個過程有冇啲咩困難，即係令到你真係爭少少，好似唔係好，即係做唔到想放棄嘅位咧？其實我覺得都唔係好順利嘅，即係 I mean 係我玩比賽入邊咧，其實都輸過好多，係咯，贏過啦，亦都輸過，即係每一次輸嘅時候咧，即係我睇輸係好重咯。好勝心好強，即係我以前同而家都係好勝心好強，咁所以就每一次都會有一種挫敗啦，咁就企翻起身都係呢啲啦。咁我記得作曲嘅時候，其實我以前都試過去報一啲即係音樂嘅 course 咧，我覺得就我自己唔係一個喺音樂老師眼中入邊嘅所謂有冇叫高材生咧，即係唔係一啲好優秀嘅學生咯，因為我自己冇樂理底嘅。即係入邊全部嘅人咧都係有樂理底嘅，所以我嗰陣時係讀得好辛苦啦，同埋好似佢哋唔係好 care，即係覺得其實我係冇乜天分嘅，即係 I mean 我冇乜樂理嘅底嘅，咁但係覺得相信自己好緊要，即係相信自己有呢個能力，即使有時候未必即刻俾人哋認同到，咁所以我呢一個故事係都除咗係贏咗錢啦 ，OK， 我已經啲錢已經使晒 OK。之外，我覺得係當刻相信自己咯。我諗去到今時今日都即係頭先你話係咪好順利？我覺得都好多 moment 係質疑自己能力或者質疑自己㗎啦。咁所以就重整自己嘅心態咧係好緊要咯，即係喺呢條路入邊。同埋咧，我覺得呢個獎係可以幫你證明自己咯，即係可以 prove them wrong 咯。即係佢哋話，可能有啲人真係會覺得你冇樂理底就做唔到曲嗰啲。其實因為我都有好多相似嘅經歷啊，即係我甚至係我唱歌都五音不全添嘅，我係甚至一開始唱歌嘅經歷。咁好多人都話你又唔啱音，又唔夠氣，又唔識唱歌，唔好可能喺度擺啲歌上網啦。其實一開始都好多人鬧或者抨擊嘅，咁但係我唔理佢，我堅持 keep 住寫我想寫嘅嘢。咁就後來就都有投稿啦，即係可能將我啲歌投喺唔同嘅嗰啲 platform 咁樣。咁就開始有啲人都覺得哇好有共鳴喎，喺我嘅歌入邊揾到共鳴，我就覺得係我堅持嘅嘢係啱嘅。我唔理啲人覺得我唱得好唔好聽，但係我做咗我想做嘅嘢，而有人喺入邊揾到相同嘅感覺，我覺得我做嘅嘢就係啱咯。而呢個就係相信自己嘅力量。我覺得好有共鳴啊！好欣賞，多謝你。係喺呢個過程有冇遇過啲 hater？即係遇到你會點樣去應付咧？因為其實我覺得作為一個都叫做公眾人物啦，大家都叫做公眾人物嘅時候，遇到 hater 真係會，我自己遇到俾人鬧咧，我會真係突然間心情急降，我會係質疑自己
跟住再諗，我係咪我唔應該再咁樣做落去咧？一定有嘅，即係可能係我覺得係有啲係 haters 啦，有啲可能係俾意見啦，咁咯。咁 haters 就我反而冇乜可能，我冇乜特別深刻係邊一個，咁但係有時候都會俾人話嘅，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啱啱即係好似頭先 Jenny 講，我啱啱可能擺有啲歌上網嘅時候，都會有啲人話：哇，你唱歌冇乜感情喎，跟住哇你有懶音喎，跟住可能係都會有呢啲，我又唔覺得呢啲係中傷嘅，即係呢啲可能係意見啦，係啦，但係就我都會唔開心㗎，即係我都會一開頭嘅時候都會覺得，唉，係唔係咧？即係會好質疑，唔知點解，即係可能有10個 comment 入邊，可能例如可能有8個都係讚你，有2個就好注重到啲係啦，跟住我會而家就去第一我睇下個 comment 嘅用意咯，第二就係咁唔係都有好多人去欣賞你啊咁樣，咁所以就冇咁介懷嘅，而家就係啦。如果啲 haters 嗰啲 comment 你覺得唔啱 feel，你會唔會 high 咗佢，即係隱藏唔 show 出嚟？定係反擊？係啊。我以前就會，而家就唔會嘅。但係你話反擊咧，我而家就唔會 high 咯。即係 I mean 係，我覺得好似好似好驚啊！即係如果我 high 咗，好似我好將嗰樣嘢我縮啊，或者可能係個感覺我逃避咯。即係我想 delete 唔好俾人睇到。如果佢講啲嘢就係不實嘅話，或者可能係攻擊嘅話，我會回應咯。因為我覺得有時呢啲咧越嚟越黑啊，又或者可能係。尤其是有啲人可能係就係中意你唔開心啊嘛，咁所以你就真係 present 到嗰種感覺，佢就會越開心咯。如果我 delete 咗佢，可能會更加我覺得 care，佢就更加會哇，我繼續留言啊，繼續追擊你咁樣。咁所以我有時候覺得係唔回應其實都係一種無視，無視都係我覺得係幾，我覺得係最大嘅反擊咯。但係如果嗰樣嘢真係需要我回應嘅話，就回應咯。但我盡量都唔 delete 嘅。OK，反而我想分享咧，好搞笑。我一開始就會 delete 啦，我都係一開始會 delete，我覺得好傷心啊。但係後來如果真係有建設性嘅 comment 叫我改進咩，我會係多謝佢添啦，因為我會進步啦。但係咧後來我又 send 啲可能我 po 我自己啲素顏相啦、暗瘡嗰啲片咁樣啦，就有啲人係特登攻擊我嘅暗瘡啦，即係講到好差啊、火山爆發嗰啲啦，即係講呢啲，我唔 delete。我唔反擊，我直接將佢留言 po 喺我 story 上面，公審上面。其實呢個都叫做反擊啊！跟住我就純粹想 share 佢呢個 comment 咯，因為我覺得我唔可以扮見唔到，但係我 delete 我都又唔想 delete，跟住我反擊我唔知點反擊，我唯有 po 佢出嚟睇下大家可唔可以安慰到我啦。其實有時真係要求安慰啦。跟住就真係好多人喺度安慰我啊，或者分享佢哋自己嘅暗瘡經歷啊啲咁樣，然後我就覺得哇，好感動啊，好感動，係即係揾到好多同路人咯。我發現我同你哋係唔同做法咯，因為我遇到真係攻擊性咧，我會選擇 high 咗佢咯，即係我唔想俾呢件事越演越烈啦。即係我覺得我回應佢，佢都會繼續攻擊我嘅時候，我會寧願係 high 咗佢，即係唔好俾呢件事繼續發酵咯。雖然我知我 high 咗之後咧，有人會 cap 翻個圖，點解你 high 咗呢個 comment 嘅？我唔知好奇好神奇嘅，即係咧我明明已經係即時 high 啦，佢都可以 cap 定圖喎，跟住睇我 high 咗之後，佢再 po 翻出嚟，跟住我就為咗再 high 咯。即係我覺得我哋3個係唔同嘅做法咯。係，其實最緊要自己邊個做法舒服咯。我哋好似拉到有啲遠咗添。OK。都唔係嘅，我哋都係講緊呢個可能面對嗰啲挫敗啊、打擊嘅時候點樣去反擊咯。咁啱啱講咗好多對 hater 點樣應付啦，咁我都想問下你自己遇到難關，好似作唔出歌，又或者係市場嘅壓力啦，或者自律嘅問題。因為我有一個 friend 咧，就係為咗作歌自律啲，咁佢係特登 delete 咗 IG，咁就心無雜念。咁所以我都想問，如果係面對可能市場壓力、自律問題，又或者係寫唔出歌，你會點樣應付咧？我覺得咧最難就係其中一個係經濟壓力啦，因為我係獨立唱作歌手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出一首歌其實個進度好慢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每一次出歌都要耗一大筆資金啦，咁
咁所以就呢個係其中一個壓力嚟嘅。嗯咁另一個壓力就係話自律嘅問題。我覺得又未試過寫唔出歌，但係我覺得未寫到自己滿意嘅歌，因為始終可能咧你出得歌多咗啦，你就會好容易重複㗎啦，即係好容易會係啦，即係題材未必會重複，但係因為始終自己寫啊嘛，好係自己嘅嘢咯。即係個思路會重複。思路啊、旋律嗰個屬性啊，所有嘢都係好自己咧，就太重複就會悶啦。因為我擅長嘅嘢就係呢一個啦，咁所以有時要揾人哋去 collab 一齊寫啦，即係啦，咁就但係 collab 有 collab 嘅難度就係始終大家都係創作人咧，又好有主見㗎嘛。係大家唔同 style 有種火星撞地球。係啦，即係你覺得呢個好聽啲，我覺得個好聽啲咁樣咯。咁所以近有時候後啲嘅歌我會 co-write 嘅，即係叫做一齊寫嘅。係咯，咁啊呢幾樣嘢嘅壓力啦，仲有咩壓力位？仲有講市場啦，市場歌啦，同埋就係自律性嘅問題啦。市場壓力咧，我都有少少嘅，即係例如係究竟要寫一首大眾都中意嘅歌啊，定係還是要寫一首自己啲嘅歌？咁我覺得因為始終大眾嘅歌咪就係好會比較容易入口啲咯。係啦，咁但係太大眾咧，其實你好難突圍而出咯。即係所以人哋記下大眾嘅歌係，即係好似有啲失戀歌、情歌，算唔算係呢啲大眾？易唱啦、洗腦啦，題材係可能關於愛情啦，跟住可能慢歌啦、ballad 嗰啲啦，即係呢啲，但係就好多市場已經好多啦。但係啲人可能係未必會比較容易接受嘅，但係市場好多嘅時候，尤其是我係獨立唱作歌手，更加會難去突圍而出咯，咁樣咯，可能要靠其他宣傳啊，blah blah blah 咁樣咯。唔緊要，我哋呢度幫你宣傳，係宣傳，靠你哋 OK。唔係自律性嘅問題啦。自律自律咧，我個人就唔係好自律咯，因為我個人係比較free flow，又夜瞓，跟住又總之啲時間管理好鬼差，跟住自律就我覺得係要刻意嘅，即係例如我覺得有個方法就係要 set deadline 咯，係啦，set 咗 deadline 之後咧，我就會逼到自己做嘅，即係點都會喺 deadline 之前死都死掂佢，咁就係咁咯。但係如果冇 deadline 我就冇乜自律。即係冇 deadline，即係冇嗰個 timeline 喺度會無限期啦。聽日先啦，聽日先啦。同埋有時候我覺得係動力嚟嘅，即係例如我出完一個 show，跟住可能例如喺條街度有人同我講，哇，好中意聽呢首歌。跟住當如果有人咁同我講嘅時候，喂，我就突然之間要好想出歌咯。跟住我夠想做一樣嘢咧，我即刻翻屋企就即刻咁做啦。但係冇乜嘅時候咧，我就自己先啦咁樣。同埋我就覺得呢個就係獨立歌手同可能簽公司好大嘅分別，就係簽公司佢有一個好滿嘅 schedule 啦，即係佢啲活動啊幫你安排晒啦，獨立歌手就自己搞。咁點解你會選擇做獨立歌手，或者你有冇考慮過其實去簽公司？都有嘅，即係都有考慮過簽公司啦，但係暫時就即係未有一個好好嘅可能 offer 啊或者 option 咁樣啦。咁我覺得自己即係獨立歌手，雖然佢有佢嘅難處啦，即係先講錢啦，跟住即係可能自律啊，或者可能未必有好多嘅 backup，即係宣傳上面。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幾中意可以忠於自己咯。係啊，忠於自己好緊要啊！即係你作嗰首歌 at least 啊，冇人聽，自己都中意咯。係呢個好緊要。我明啊，自由嘅空氣係啊。咁我想問下啦，咁你依家嘅即係你依家做緊嘅嘢，同你當初向住歌手呢條路行嗰個夢想諗嘅夢想，係咪仲係同一條路？定係真係由受到因為市場大家嘅喜好而開始叫唔算好多走偏，但係都叫有少少係偏向咗咧？我覺得整體上咧都係維持我以前我一直想行嘅路嘅，即係可能由未有人認識啦，到有少少人會聽你嘅歌，跟住之後到唔係應該係話由冇自己嘅歌到有自己嘅歌，到再有人會聽你嘅歌。咁我覺得，但係我喺呢條路入邊，我有學習到其他嘢，就係有時候做音樂唔係淨係做音樂咯，即係可能做音樂嘅時候要做下一啲唔關音樂事嘅嘢，令到人哋留意你，跟住再留意到你嘅音樂，呢個就係我以前係冇 focus 嘅。如果唱歌唔唱歌咯，咁但係原來唔係喎，而家係 marketing 嘅年代喎，social media 嘅年代喎，原來係你要做下其他嘢嘅喎，你要去拋低你嘅身段，係啊，包裝係啊，包裝咯，我就係唔識做呢啲嘢，但係
學習咯，即係一路做一路學咯，咁樣咯。係，我覺得依家係好多歌手啊嗰啲咧，公眾人物係有啲人設咁樣咯。即係佢 set 咗一個好有記憶點嘅人設啦。例如我覺得呢個人設，我即刻已經諗到啦，就係頭先個勵志故事。OK。咁你自己覺得你有冇 set 一個人設？係啦，如果你真係想 set 一個人設，你覺得咩係？我咧就暫時諗唔到啦，即係我亦都知道原來係要有，即係我知道係要有人設嘅，但係我又刻意 set 唔到，我淨係我做翻自己啦。即係有時候可能透過唔係音樂嘅時候，例如我會拍一啲介紹啊，我好中意，我唔知算唔算咧，即係我係唔知算唔算人設啦，即係可能睇落去比較酷啲、認真啲咯，啲人會覺得我好認真，但係我係唔認真，即係 I mean 唔係唔認真係 I mean 係當我私底下嘅時候，其實唔係咁嘅，即係可能係我好中意玩玩具啊，我中意動漫呢啲，跟住所以我其實我係好中意啲得意嘅嘢啦，即係我今日着一件衫係咩 Tom and Jerry 啦，係啊，所以就我唔係啲咁中意太長期都認真嘅人咯，咁所以我唔知會唔會，同埋我中意表達自己真實嘅諗法多過修飾嘅，係啦，咁做自己咯，係我都正想講反差，唔知係咪咧？我想講啱啱我第一眼見到你啦，我都覺得哇好酷啊呢個男仔，好啊！喺 IG 都係覺得會。OK。跟住我啱喺門口，因為喺個密碼嘅問題未入到嘅時候咧，我係勁驚好唔笑容死啦！我仲要搞唔掂個密碼添，成日好驚好緊張，我成日喺度流緊汗。係。唔係其實我係本身個人係冇乜笑容，即係我係中意笑，但係我習慣咗咧，平時出街即係 exactly 就係我啱啱大鑊啦，入唔到門口添。係，但係我又唔識刻意笑咯，即係我唔識咁，我唔識刻意笑，所以我有時咧去 casting 咧，跟住個導演叫我笑，我真係笑唔到啊，係搞唔掂啊！我覺得笑係要練習，要練習，即係嗰啲攞住咬住個筷子咁樣對住塊鏡學點樣笑。係啊，但係我唔係咁嘅，即係但係我又唔係好中意解釋咯。即係我又唔係好中意解釋，我唔係咁嘅咁樣，即係你認識到我嘅時候，我就應該會知道我唔係咁。咁你係屬於嗰種俾人冤枉，你都覺得冇所謂啦，反正知我嘅人就會係咁，知我係咁咯。要睇咩事嘅，如果可能係嗰件事真係我冇做過啦，即係假設我要即係佢屈我咁，我一定係會澄清咯。但係如果佢覺得即係一定會有人去講你噶嘛，即係唔識你嘅人會覺得呢個男仔即係我都有曾經聽過佢扮型啊，或者可能係 cool 啊點，但係咁佢唔識我咯，即係佢可能係透過人哋嘅意去認識我咧，我就覺得佢呢個行為我應該我唔會好特別放入心嘅，因為我除非佢認識咗我，覺得我係一個即係對我個感覺唔好 ，OK 咁呢個我會比較有說服力咯。但係如果佢可能齋聽人哋講，去覺得或者齋睇，佢覺得我係咁就我唔會刻意解釋咯。明白。咁我想問下你真正嘅夢想係咩啊？即係咧，你有冇一個或者偶像啦？你有冇話想成為邊一個人？我都有嘅，即係喺唱歌上面，我有各方面嘅偶像啦。即係可能唱歌上邊就好中意張敬軒啦，好中意 JJ 啦，即係林俊傑啦，覺得佢哋唱歌好勁啊，咁樣啦。我自己就除咗唱歌上邊。同埋我中意黃子華咯，我中意黃子華，因為我搞笑，係啊，你中意搞笑，我中意搞笑，中意有深度嘅人，中意有佢讀哲學或者佢講過呢啲嘢咧，好有哲學嘅味道咧，我中意啲有諗法、有智慧嘅人咯。咁你話我嘅夢想其實好叫唔叫普通咧？就係想多啲人中意我嘅歌，又或者我嘅歌能夠影響到多啲嘅人，就係咁嘅咋，或者可能總之就係越嚟越多人識，越嚟越多人中意我嘅歌咯，就係咁。一定會，係相信自己啊嘛，大家都我哋要相信自己，相信自己，加油。咁我想問下啦，依家做咗公眾人物之後，有冇對你自己嘅生活或者私生活有影響咧？即係好多公眾人物唔可以拍拖，要保持單身嘅形象，對你有冇影響咧？定係你完全 care 呢啲？我覺得暫時未紅到有呢個影響咯。即係咧，通常係你要去到一個天王級啊，即係你真係好多人認識嘅時候，你真係會成日都俾人哋影到嘅時候先有嘅啫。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有時候我出街都會有人影到嘅，即係都會有人一偷拍就一兩次啦。即係
又或者騷擾，就真係未試過，極其量都係有好幾次，可能我最近期比較得意啲就喺廁所度即係被偶遇啦，即係喺男廁啦，好彩。男廁偶遇。係啊，男廁偶遇咯，好彩。男 fans。係啦。唔通女 fans？咁咩我想講㗎。OK，好彩唔係去緊廁所嘅時候，係洗緊手嘅時候，洗緊手時候，跟住之後，但係其實佢哋都好有禮貌咯，即係都係可唔可以影張相啊咁樣咯。咁然之後我自己就唔即係私生活嗰啲，我又冇乜特別去刻意要克制住自己咯。即係我都係，即係我記得我有時候我記得有一次出街同我 friend 傾偈食飯嘅時候，其實我係會講粗口啊。即係正常啊嘛，即係傾偈同，尤其是同男仔 friend 跟住後邊係聽到，但係我係覺得冇乜，即係我唔係要扮一個斯文嘅形象咯，即係我唔係想特登要扮到斯文君子嗰種感覺，所以我就係。嗰個 first impression 就係好斯文、好君子同埋唔會講粗口，同埋唔會講粗口，跟住同埋好嚴肅咯。呢個係我自己中意嘅俾人嘅形象。唔係我自己中意我自己嗰個。可能着衫打扮係比較斯文啲啫，但我個人係唔斯文嘅，係啊，亦都唔係啲人覺得我即係我唱歌把聲好溫柔，我平時又唔覺得自己特別溫柔咯，係啊，即係都係咁，我有時候係要提醒住自己講嘢唔好咁倔嚟，好係麼？即係講嘢冇尾音嘅，所以咧我有時係教班咧，我都驚自己太惡，係因為我自己講嘢嗰啲語氣，唔係我係唔係語氣重，純粹係講嘢咧，有時一激動咩咧，我就會好用力咁樣去唔係咁溫柔咯，咁所以就有時候要 tune 咯，係啦，就係私生活冇乜刻意去覺得一定要扮，或者可能係刻意要避忌嘅咁樣。你有冇研究過你係女 fans 多定係男 fans 多？如果女 fans 多嘅話，即係假設你有拍拖，你會唔會都會公開定抑或你覺得想即係啲女 fans 唔好失望嘅時候就會收埋咁樣咧？我覺得我有冇研究過男 fans 女 fans 多咧？可能差唔多嘅，我覺得差唔多啊！即係有時出 show 咧，我都會見到有啲男 fans 咧嚟去都係見到佢哋嘅。男廁嗰個，男廁嗰個唔係成日出現喎，佢唔係成日出現喎，我第一次見啫喎，佢嗰時第一次見。係啊，跟住我覺得我又唔會喎，即係始終我又唔會話如果我真係拍拖嘅時候，我又要去收埋，或者始終唔係個個。首先拍拖嘅時候，對方未必又真係會收埋嘅時候，未必肯啦。即係始終你冇俾一個身份啦。第二就係我覺得我唔係好想即係好似可能咁樣講，好似係咪叫自私啲？我唔係好想為人而活咯，即係好似因為佢哋唔想我拍拖，所以唔拍得拖咁樣。我覺得你呢個思維係好好，我覺得好健康，係好健康，即係唔會受人影響咯，始終做自己咯。係啊，即係我會覺得，如果唔係嘅話，我連我自己生活都俾佢影響咗。如果佢因為你拍拖而唔中意你，咁佢其實係咪本質上係唔中意你呢個人咧？我覺得係咯，即係如果佢因為我拍拖，或者因為我除非你話我因為我犯法唔中意我，咁我 OK 嘅。係啊，即係我覺得正常，但係拍拖係正常啊嘛。係啊，正常咯，同埋我理唔到人哋咁多咯。係咯。同埋我覺得係歌手，即係咧係歌手同偶像嘅分別。偶像反而咧真係要包裝到自己係咁樣，即係好多戀愛嘅幻想俾啲粉絲。但係歌手我反而覺得好似好多歌手都會公開自己嘅戀情嗰啲，甚至有戀情更加會寫啲歌更加有 feel 啊嘛。係啊，我之前睇啊，好搞笑啊！咩周星馳一定係咁失戀先可以寫到咁多歌啊嘛，即係咁啊 emo 嘅歌係咁失戀又拍拖失戀拍拖咁樣啊嘛，唔係人哋好開心啊，已經結咗婚啦 OK。係咯，我都覺得其實歌手真係反而要由感情嗰度攞靈感咧。係真係嘅，係啊，即係有時候我自己以往寫嗰啲歌都係好多時候都係關於自己親身經歷咯。真係啊。完全唔識作歌。因為我覺得音樂呢樣嘢咧，對我嚟講，我覺得真係需要天賦嘅。你叫我唱歌，我都覺得仲可以，但係諗嗰首歌點樣作咧，我覺得真係需要啲係好 creative 嘅人，或者真係
自己經歷咗好多先可以寫到出嚟嘅人咯。我覺得咧係你講呢樣嘢咧都講得好好。我覺得咧有時候又除咗 creative 之外，我覺得係你對生活嘅嗰個敏鋭程度咯，即係可能留意到一啲我好中意留意人嘅情緒啊，留意自己嘅情緒啊咁樣啦。所以我就有首歌叫做《敏感神經》啦，就係即係我好中意去留意生活上嘅一啲細節嘅嘢，然之後令到會唔會呢一個為呢個細節位或者呢一樣嘢可以發大到一個 topic 咧？咁樣即係你會將一樣好細嘅嘢發大去諗，成為你作歌嘅靈感受咯。即係例如我自己好欣賞 Wyman，就係我欣賞佢係因為其實失戀嘅歌其實都有好多，但係 Wyman 用咗好 creative 嘅角度，或者一啲好得意嘅角度，係啦，即係緊急聯絡人啊，或者好得意嘅角度令到人哋覺得佢好想聽，縱使佢都係一首失戀歌，但係你嘅角度特別，你嘅比喻特別，就會令到比較而家 modern 啲啊，係啊咁樣咯。我真係好佩服啲識作歌嘅人，真係好佩服㗎。唔係，但係我覺得咧，創意係可以有唔同形式咁樣表達嘅。例如有啲人畫畫，佢都係表達到自己嘅心情啦。係啊，係之前都有畫畫嘅。你而家仲有冇 keep 住畫畫？我對上，因為我自己好中意鬼滅啦，跟住之後我睇完鬼滅之後，我就畫一幅水柱，唔知大家知唔知我知。富江義勇啊，我自己畫咗好耐，係啊，擺咗 IG 嗰度咯。近期有畫過呢個咯，畫完之後唔想再畫。點解好難？花太多時間，即係花太多時間畫咯。作歌花時間多啲定畫畫花時間多啲？畫畫，作歌可以半粒鐘作完，可以做半粒鐘作完。淨係作個曲啫，係啊。成首都係半個鐘搞。又爭啲嘅，半個鐘唔得啦。填詞有 kick 嘅，係填詞阿 Jenny 好擅長 rap 啊。rap 其實咧，我都想分享下點解我揀 rap 而唔唱歌咧，係因為我成日都唱歌會唔啱音，但係 rap 唔使啱音啊嘛，直接塞啲詞咁樣，塞啲 flow 就得。但係 rap 除咗佢啱，但係你係要押韻嘛，係嘛？押韻。同埋你點樣可以？我想問咧，啲 rap 嗰啲人咧係咪即刻 freestyle 就即刻諗到㗎？其實有 freestyle 嘅人，但係我就唔係 freestyle 嗰啲人咯。我都係好似平時正常寫歌嗰種流程，我諗晒個大綱先，跟住再填唔同句子咯。但係咧，我就會例如呢個 beat 啦，跟住我就會咁我就會畫啲交叉咯，即係呢句可能有10個字，咁我就會諗塞10個字入去，但係確保最尾一個字押韻咯。呢個就同填詞唔同，就係填詞你係咪用0243啊？係啦，填詞你就係要寫晒數字，跟住你仲要諗呢個字啱唔啱呢個音嗰啲咁樣啊嘛。但係 rap 唔使啱音，你寫10個字啊，即係個字數啱就得㗎啦。所以 rap 我覺得係簡單過填詞好多嘅。竟然。其實你如果你想可以接觸下 rap， 好簡單，其實真係好簡單。係啊，手勢我教翻你手勢。手勢。我個手勢喺後面。咁其實咧，因為我就覺得填詞係好大嘅一個短板啦，所以我就整咗一個 AI 去填詞咁樣啦。係啦，唔知咧你會唔會覺得其實 AI 係可以取代到音樂人嘅咧？我覺得又未完全嘅，但係雖然 AI 其實佢有好多都做到啦，即係可以 gen 一首好好聽嘅歌，跟住 gen 一首或者係即刻幫你做到好多嘢，唔同 style 啊或者點，但係我覺得人即係未必會有人類嘅情感，同埋始終可能 live show 暫時都未必會取代到咯。係咯，但係佢可以變咗一個工具，令到你可能做音樂嘅時候多少少 reference 或者係快捷啲咁樣。咁你會唔會用 AI 可能編曲啊、作曲嗰啲？因為依家有個 Suno 咧，係啊。我未試過，我暫時未試過。因為我聽講好多作曲人已經開始用啦。係點啊？係。你直接擺啲 melody 上去，你哼佢又幫你編晒成首歌，就係根據你嘅 melody 編晒成首歌。咁勁？係啊，你可以試一試，就會增加效率咯。係。咁咧都想問下啦，如果俾你揀多次，你會唔會都選擇音樂呢條路？會。冇後悔過，一刻都冇。冇喎，真係冇乜喎。不過係我以前身邊嘅一啲同伴啦，即係一齊玩比賽或者咩，可能
佢哋都會有各自各嘅嘢忙，就冇咁 focus 喺音樂咯。即係無論係以前比賽啊，跟住可能有時候唱歌認識嘅人啊，即係佢哋會有佢哋嘅生活啊，又或者有其他嘢嘅忙，未必會咁專注音樂。咁樣，但我就暫時都依然都保持到嗰種熱血嘅。咁。你有冇睇填詞 L 啊？有。有冇喊？我覺得好有共鳴啊！係啊！我覺得填詞好難，因為我自己都有填詞。因為填詞嘅難就係佢除咗，我覺得佢本身佢好似好難俾人留意。因為我有時問一啲人，佢留意一首歌會留意啲咩？通常旋律啦、歌手啦，可能填詞咧，有時候有啲人未必可能擺到最尾先留意。但係其實填詞嘅人係我覺得擺咗好多時間去磨筆咯。係啊，同埋我覺得都係一個靈魂咯。有冇共鳴、感唔感動都係靠，其中都係好靠嗰份詞。我覺得係。係啊，包括我自己填過的都，哇！真係好難啊，廣東話填。係好難，真係好難。係啊，所以我覺得係填詞人係好辛苦啊，我覺得。係，我整咗個 AI，下次咧有機會我可以 send 條 link，你可以試下用，即係直接輸入啲0243，跟住再打你想要嗰首歌咩 theme，佢就會出一首歌出嚟俾你。就啱用。OK。係啊。咁我想問下啦，喺音樂呢條路你行咗幾多年啊？應該都有10年。咁呢10年你有冇話喺音樂呢條路度獲得咗啲乜嘢寶貴經驗，或者人際關係？我覺得沿路有好多人去 support 你，即係 fans 啦，有啲會 stay 喺度，有啲會繼續離開，有啲新嘅面孔，即係每一次又同埋有時候，我覺得好感動嘅就係，因為我以前為咗做音樂咧，即係返過好多唔同嘅工作啦，就係為咗做自己嘅歌，係啦，咁嗰陣時返工覺得啊好吃力去儲一嚿錢去出歌啦，咁但係出完之後可能隔咗一段時間就再喺條街度有人同你講啊，我好中意呢首歌，哇嗰種開心係非筆墨所形容啦，即刻嗰啲覺得嗰啲錢唔係錢嚟嘅，係啊，即刻覺得你會繼續課金，你繼續做啊，即係呢啲就係我覺得係錢同埋。即係自己你付出完有一個人欣賞嘅嗰個感覺係好難得同寶貴咯。嗰種成就感。係啊，即係都唔係你講話啊得到啲咩獎啊咁樣可以媲美到咁樣。就咁聽真係好熱愛音樂啊。係啊，我係如果係寫歌嘅時候寫到一個好中意嘅旋律，哇我就好開心，跟住日聽，係咁樣有啲自戀，日聽。我完全明啊！真係創作到一樣嘢係你自己，哇！真係好滿意，你係會冇眼碌㗎。你坐車咧係咁喺度碌。係即刻講，哇！真係好勁啊！即係覺得就好鬼勁啊咁樣。極度佩服自己。係，跟住同埋有時收到填詞人嘅錢，哇！點解可以寫得咁到肉嘅？跟住我就好想即刻出啊，因為好激動咯。我個人其實內心係成日都好激動啊！即係見到啲自己中意嘅嘢就好有反應啊咁樣。咁你係咪為呢個音樂夢有冇犧牲咗啲乜嘢啊？有冇犧牲過？犧牲錢。係。即係出一首歌啊彎啊大鏡要幾多錢？計埋 MV 啊？係咯。最平都6萬蚊。5-6萬。個成本係要投放喺咩？即係有分咩 color 要投放成本咧？首先編曲啦，即係你編曲嘅時候都 at least 係2萬蚊起跳啦，跟住之後仲有揾人填詞啦。自己填。自己填就因為我自己係好追求 quality 嘅，即係我覺得如果我自己填唔到個入肉嗰種感覺咧，我就會寧願俾人填㗎，係啊，即係咁樣咯。咁所以就睇下我自己有冇呢個能力喺呢個 topic 上面寫到。如果寫到 OK，寫唔到我就會交俾人填。跟住然之後就係租 studio 啦。我想問填詞幾多錢啊？填詞啊？因為編曲2萬，填詞應該都要5-6千蚊咁樣。係咯。跟住租 studio 啦、錄音啦嗰啲錢啦，跟住之後就咁呢度都 around 3萬蚊，3萬㗎，3萬幾嘅。跟住 MV 就 MV 係最貴嘅。MV 係最貴嘅，除非你真係一條友棟喺度
跟住之後拍啲 moodshot 嗰啲咯，係啊嗰啲咯。跟住如果你唔係嘅話，即係好似之前係一個追求質量。係，但係好似我覺得可以咧攞 balance 咯，即係我覺得係可以將質量同嗰個成本攞個 balance，如果咪真係搞唔掂。因為如果你拍啲要有故事嗰啲咧，你要有演員、有場景、有美術、有道具嗰啲，跟住又要燈光、導演、攝影全部咯，係要請人哋，咁所以就係全部都係錢，跟住再加埋 design 咧，即係到時出到首歌嘅時候你要 design 嘛，仲要宣傳啊嗰啲，係啊，好彩你哋唔收我錢㗎。我覺得好開心可以邀請到上嚟上嚟分享，真係。係，多謝你哋，就係咁咯。咁不過我覺得係正常嘅，咁始終即係都要付出，咁你先有一個成品㗎嘛。係。阿 Alfred 我都想問下咧，喺歌手呢條路，你覺得人際關係、人物重要啊，定抑或係你嘅能力重要啲？哇！呢個問題就係咁，當然即係以前就覺得能力重要咯，即係因為你不過能力都有分好多嘅，咁但係以前就覺得能力重要係因為我以前比賽出身，咁所以我就要覺得唱歌梗係要有實力啦。咁但係去到出咗嚟做嘢啦，或者可能做歌手嘅時候，就發覺人際關係個網絡都好緊要。但係咪要揀一樣啊？係要揀一樣。要揀一樣啊！我都係揀能力嘅。係啊，因為我覺得咧，你有能力，跟住自然就會有人去欣賞或者同你想認識你咯。係啦，但係如果你冇能力嘅話，可能就算識到人都未，即係可能佢會幫到你，但係未必可以喺呢個音樂圈又或者娛樂圈度 long last 得太耐啊。我覺，即係我覺得能力就好似係即係如果冇能力，你識人咧就會變成零，成任何嘢都係零。但係咧，如果你有能力，就會變成一成，好多嘢就會越嚟越大啦，槓桿效應咁樣。所以我都覺得人唔係能力緊要啲。你覺得咧？你覺得？我反而係 buy 人際關係，即係因為首先我唔係歌手啦，我自己係一個司儀嚟嘅，係啦，咁我覺得人際關即係我識人哋俾機會我先有辦法去即係我覺得能力係最基本嘅。你做任何你去邊個行業，你都要有能力去先去啦。咁但係我會覺得如果我有能力，但係冇人識得欣賞嘅話咧，咁我冇 fans 咯，即係司儀好難真係好多 fans 啦。咁最基本就係要有人識得俾機會你咯，即係人哋會覺得你係值得去俾機會㗎啦。咁我自己一開始咧第一單司儀作啦，我覺得係極度即係唔叫冇能力嘅，但係表現都差啦。咁但係好多謝當時嘅主辦單位，真係俾咗好多機會我，可以話係靠嗰陣時嘅嗰一個主辦嘅人，真係俾咗好多機會我，幫我鋪咗成條司儀嘅路，令到我去到依家我 so far 叫做人哋俾 job 我會覺得好輕鬆應對到，所以我會覺得人際關係對我嚟講係真係重要過能力好多咯。都係，同埋我好欣賞你會記得曾經即係有人幫過你咯。我呢個真係好記得，我會係即係人哋對我好，我會好記得，甚至乎好到咧之後佢任何嘢需要我幫手嘅時候，我都可以唔需要講錢咯。即係如果佢係真係我會形容，如果佢係一個我伯樂嘅話，我唔會同佢講任何金錢上嘅嘢。佢要我幫手，我能力上做到，我就會去幫咯。飲水思源。唔怪得你人際關係咁好啊！都唔係好嘅，但係我覺得真係要知道自己邊一度嚟咯，即係呢一條路你去到呢一個位，你要知道你自己嘅起點喺邊咯。係啊，咁你有冇咩貴人相助啊？喺音樂路上。貴人相助啊？都貴人相助。最大貴人就係自己，靠自己。我諗緊，唔係因為我覺得咧，我覺得我以前咧唔係即係處理人際關係嘅時候咧，唔係處理得特別好啊！即係我冇你咁即係冇你，例如大家即係好 friendly 啊！即係我覺得我以前咧唔係太過 friendly 啦，跟住之後覺得，同埋我曾經出過一首歌啦，叫做一人來一人去啦。咁點解我會咁樣出呢首歌？當時我係覺得所有嘢都可以靠自己，即係我中意靠自己，即係可能係一個人作曲冇填詞嘅作曲，跟住拍 MV，所有我中意一個人去做。但係咧，我發覺我到呢一刻都係中意一個人去做，但係發覺原來有時候都真係需要去揾下人幫，因為可能我自尊心太強啊，即係唔中意人幫，唔中意人去覺得要靠人，
咁但係所以我咪覺得我唔需要識人㗎啦，唔需要去 social 㗎啦。尤其是我係 I 人嚟嘅，成日都咁樣話自己 I 人嚟嘅。以前我 I 嘅，而家都 I，不過冇以前咁 I 啦。咁所以就以前唔係好識得去交際嘅時候就都有曾經有好多人幫過我，當然有人俾過我機會，即係我記得就係以前我喺即係例如我喺 APM 度唱咗好多即係一段時間啦。咁當時都有人去俾呢個機會我，令到我多啲人聽我唱歌，跟住就去慢慢去多啲舞台經驗啦。跟住又或者有啲填詞人其實佢好欣賞我，咁所以就收我填詞嘅錢其實係真係朋友個價嚟嘅啫，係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呢啲都係曾經幫過我嘅人咯。咁所以我每一次有時候我介紹一首歌，我都會介紹埋填詞人係邊個，係啦因為佢哋都有份幫我促成我嘅作品咯，係啊咁樣。同埋我覺得每同我合作過嘅團隊都係我嘅伯樂嚟嘅，即係佢哋都好出心出力，即係我又唔覺得即係俾咗錢人哋唔一定話真係好出心出力幫你做嘢咁，但係我覺得佢哋係好有心咯，同埋我覺得我 budget 唔算話太多，但係佢哋都好認真幫我做，我都覺得好感謝佢哋每一個單位。你都係一個識得感恩，冇錯。係，我覺得一個人識得感恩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咯，即係 at least 有人見到你嘅誠意咯。我覺得識得感恩呢個人會開心啲。係啊。我都講。你都講。咁我想問咧，你覺得如果對啲年輕人嚟講啦，雖然你都好年輕，但係咧對啲更加可能啱冇諗唔到自己未來要點樣發展嗰啲嘅年輕人，佢哋應該揾份安穩嘅工好啲啊，定係要有個創業家精神，就係去搏盡無悔做自己中意做嘅嘢。我覺得呢樣嘢咧，我以前我會覺得所有人都要搏盡無悔，但係咧我而家就唔係咁諗嘅，因為我而家就覺得當然我自己都 prefer 搏盡無悔嘅，即係熱血底啊嘛。咁但係我覺得每個人都有佢自己想要嘅人生咯。即係有啲人可能佢覺得安安穩穩就 OK，咁其實都 OK 嘅，即係都唔一定要有夢想嘅，係啦。咁但係如果係真係有自己想做嘅嘢，我覺得就搏盡無悔咯。係啊，即係趁自己年輕嘅時候就真係去做咯。尤其是而家成日都睇到一啲新聞啊咁樣，即係你今日唔知聽日事，我覺得真係要即刻做。我同意啊。我係中立嘅，即係我雖然我好想去搏，即係無論係司儀方面啦，亦或係拍片方面，我都好想去搏盡。但係我會俾自己一條後路咯，即係我唔會自己 all in 喺呢一條路，即係 all in freelance 又好，all in 全職又好。我一定會係兩邊做，我寧願自己依家起步辛苦啲，但係我都唔想淨係揀一條路咯。我會俾自己一個後備方案咯，即係譬如我真係司儀做唔好啦，我有一日要冇添，有一日要收山啦，咁我起碼都仲有份 full time 可以 support 我，即係或者份 full time 我真係做得好唔開心，搞到我成個人崩潰晒嘅時候，我都知道我仲有一個 freelance 可以 support 到我自己咯。咁我覺得呢個幾好喎，即係我覺得始終都要有一個safe 嘅方案，即係 plan B 都好緊要嘅，係啊。因為我都經歷過俾人裁員，係我嗰陣就係突然之間公司即日通知你走啦，跟住我就俾人裁咗啦。然後我嗰下係呆咗啦，我係完全唔知，因為我嗰陣就係 all in 咗成個 all in full time。咁跟住好彩就係嗰陣遇到我伯樂，開始慢慢 build up 起我司儀嘅時候咧，咁就叫做有啲揸拿。咁所以去到而家我都有 full time 嘅時候，我都會繼續 keep 住喺司儀嗰邊行。我寧願自己辛苦啲，但我都唔會係 all in 晒落去咯。但係你都有搏盡啦，即係你 keep 住兩樣嘢。最盡嘅就係兩樣嘢一齊做，辛苦自己咯。咁我想問你咧，其實係咪例如歌手就係你想搏盡嘢，而唱歌老師係咪就叫一個 backup，定係你都好熱愛教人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咧以前都冇諗過教人咯。咁但係我自己後尾發覺我自己都熱愛啊，因為我好中意嗰種幫人解決到問題嗰種，佢哋嗰種快樂，同埋當見到佢哋有唔同啊，佢感受到自己有唔同嘅時候咧，嗰種開心係又係好開心嘅喎，係啊，同埋我好中意同人哋傾偈、相處、交流啊，即係喺上堂嘅時候能夠喺個 podcast 傾偈交流。係啊，我好中意，其實我係好中意咯，所以我係喺上堂嘅時候能夠做到呢樣嘢，同埋可以訓練到我自己點樣去
面對或者同唔同性格、唔同類型嘅人去相處，即係例如就算佢哋唔同程度，佢哋都有唔同嘅性格，佢哋接受嘅能力啊，或者我應該點樣去 present 我嘅知識，或者我應該點樣同佢哋溝通，呢樣嘢都係上堂嘅時候，其實我都係學習緊啊。所以我就我 enjoy 咯，即係同唱歌係唔同嘅，唱歌就自己好享受，但係我覺得就教學係雙向嗰種感覺，係啦咁咯。我發現你都好無私咯，即係你好中意，即係你見到人哋開心，你自己就會開心咯。例如你啲歌都係你見到人哋好中意，你就會好中意，你就會唔介意自己燒咗好多錢都唔介意咁樣。但係你知道有啲人係會我一定要呢個好賺錢我先會開心，人哋幾中意都冇用咁樣咯。我呢個咧，我覺得係有啲似有啲比較係咪個 artistic 啲嘅人，或者係比較商業啲。係啦，商業化同埋 artistic。我係 artistic 啲咯。係啊。即係我係覺得，無論點都一定要自己中意，即係我係嗰種咯。係啊，即係一定要自己中意行先。只要我夠中意咧，我就都戀愛腦啊！嗰 moment，我就戀愛腦啦咁樣咯。我完全明白，我都係啲咁嘅人。係。咁你係？所以咧，我哋就承接到下一個環節啦。因為我哋下一個環節就係我哋會有兩類型嘅歌手。係。一類型就好 artistic 嘅歌手，一類型就好商業向嘅歌手。咁你就代表？我係感性派啦，即係我順隨自己想要咩就做咩。係啦，我就係商業化嘅歌手，迎合市場嘅歌手，而你就係經理人啦。咁我哋咧有兩個歌手同一日過嚟面試，就係我想簽你間公司啊。咁究竟你會考慮邊一個歌手咧？咁樣，跟住我哋就會有一個 interview，你可以問我哋問題咁樣。戴個頭盔先，我唔係歌手啊，我唱歌唔好聽。但係我哋就依家當個 background 係我哋一樣 background，我哋都係個新人嚟嘅。係啦，但係只不過我哋意向發展嘅方向唔同嘅啫。你可以睇下邊一個嘅誠意足以打動你啊？好，冇錯。你想 in 邊個 candidate 先 ？in Jenny 先。OK，我好緊張係。Hello Alfred。Hi。我咧係啱啱畢業嘅，對於音樂好有興趣嘅女仔啦。我都有自己填過少少詞啦，跟住都有自己錄過音啦咁樣。我真係好想成為歌手啦。而我其實都有之前有出去表演嘅經驗啦，同埋創作嘅經驗就有啦。頭先講填詞啦，作曲我都會有嘅。咁我咧就覺得啦，作為一個歌手咧，其實應該為公司着想嘅，因為咧公司都想請下歌手翻嚟咧，就可以幫佢賺到好多錢啦。咁所以我已經諗到一個商業策略啦，因為我係讀 business 㗎啦，所以咧我就會諗到點樣可以幫入咗一間公司之後咧就賺到錢啦。咁首先我就會用 AI 啦去整好多首歌，只要有一首爆紅咧，我哋嘅公司就開始會認識我哋嘅公司同埋認識我呢個 artist 啦，然後咧就可以接好多廣告啦，咁就可以開始賺到錢啦。唔知你覺得呢個計劃可唔可行咧？咁但係咁即係我哋全部即係我哋全部都要靠 AI 咯。可以大部分都靠 AI，甚至 MV 我都可以用 AI 整埋添啊！我可以公司零成本咁樣去 produce 好多作品，只要我哋 hit 中一個 point 市場係中意嘅咧，咁我哋就可以賺錢㗎啦。咁但係呢樣嘢咁咪即係人哋都做到咯。人哋都做到。即係人哋都可以用 AI 咁樣整到出嚟嘅。係，但係依家因為你知道香港人，我哋可能香港接受 AI 程度慢啲啦，比人哋慢，所以我哋公司就要第一個起步，做一個全 AI 開發嘅市場咁樣獨佔先機，我覺得係有 market 嘅。跟住咧，跟住你就可以問，你可以開始問或者叫佢唱歌都。咁你唱下歌嚟聽。係啊，你唱歌咧。歌手 interview 咪要唱歌。你係應歌手啊嘛。咁我請個AI 嘅，即係我請個 AI 專業 AI 人員咪得咯，同埋。
係嘅，咁但係咧好多 AI 專業人員佢哋只有 IT 嘅知識啦，但係我係跨領域嘅知識，我有同時 IT 嘅知識，亦都有音樂嘅知識、樂理嘅知識，亦都有唱歌現場嘅經驗，咁我就可以 combine 兩個知識去將你嘅公司利益最大化啦。咁問咩好咧？咁啊？咁或者我想知你間公司依家想要啲咩人咧？有冇話 looking forward 啲乜嘢，同埋有咩目標呢間公司？反向 interview，反向 interview，互相了解一下。真係諗唔到喎。有咩目標？我覺得，但係你覺得而家流行啲咩歌啊？即係而家你點樣用 AI 可以將嗰啲市場有迎合到市場，但係同時又爆紅嘅歌咧？其實依家我哋聽到好多嗰啲例如跳樓機嗰啲啦，其實你聽到嗰啲旋律都唔係難嘅，但係就好 catchy 咁樣。咁我哋就可以用 AI 將100首好 catchy 嘅 melody， 跟住推去市場，睇下邊一種曲向係市場中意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大量做嗰個方向、嗰個風格嘅歌。好啊，你試下。咁即係你請咗我啦，係咪啊？唔係啊，你做啲出嚟聽下先啦，你 jam 下啲出嚟聽下先啦。係啊，俾啲作品嚟聽下先啦。即係你想我可能真係做到個市場先，再即係想你依家可唔可以演繹一首你 jam 出嚟嘅歌？係咯，即刻 jam 首歌出嚟聽下，或者即刻唱出嚟聽下。即刻 jam 一次俾我聽。其實我都可以真係俾你睇下 Suno 嘅歌咯，可以俾你聽下。你自己 cut 啊？唔係，當然呢啲唔係特別好啦，但係佢已經係我即係 prompt 咗幾下就打到出嚟嘅嘢咁樣咯。等等啦，係我自己 cut 啦，呢條片我嚟噶嘛。係呢個就叫 Suno， 好似 sell 其實我係 Suno 嘅代言。你要 beat 咗佢個 brand 啊！係啦，咁咧我之前整咗個細嘅，no song 冇聊。等陣啦。一係你哋 interview 先啦，你哋 interview 先啦。我等下 present 我啲作品。係。Hello Alfred 你好，我係 Kelly。咁我就係一個我覺得自己幾有 style 嘅人嚟嘅。我自己中意嘅歌曲風向咧，我就中意啲可愛啲嘅歌啦，又或者古風啲嘅歌。咁有原因嘅。咁首先講可愛啲啦，我覺得我自己把聲咧唱可愛歌係有優勢嘅。同埋我自己都真係好中意呢啲可愛嘅歌啦，For example就好似好想你啦，跟住三分甜呢類型可愛 QQ 嘅歌。咁至於點解係古風嘅歌咧？咁就係因為我自己係讀中文及歷史學系嘅，係啦。咁同埋我就好中意都係去嗰啲江南啊嘅蘇州呢啲地方嗰度去玩啦。咁我覺得喺嗰度即係我會自己可以即刻 imagine 到有咩旋律係 apply 到喺呢一個情況，咁所以我好中意啲古風嘅歌。咁舉個例子，有咩古風嘅歌咧？就好似《青花瓷》啦，咁《老派約會之必要》啦，又或者有啲冷門啲嘅可能就係煙雨江南，唔知有冇聽過啦？但就係都係啲好用古箏啊，又或者係二胡嗰啲去 jam 去創作嘅一首歌。我就好中意嗰類型嘅歌，我都期望咧，因為依家香港市場對於呢一類歌係唔係好大家經常接觸到，或者唔係好接受到，所以我都期望可以透過我自己去影響到市場，令到大家可以呢一類歌喺香港度普及到。但係你覺得你頭先中意嗰個可愛風同埋你覺得嗰個古風啊，你覺得兩個可唔可以 mix and match 啊？我覺得完全可以啊。因為古風嘅歌其實最主要係寫詞啦，咁我自己讀中文咧，我都有一個優勢嘅，咁我對於即係都有閱讀詩書嘅嗰個知識量啦，咁所以我覺得我係可以喺詞上面寫翻我自己學習到嘅中文文字落去，咁加上雖然作曲方面我就真係冇作曲嘅經驗啦，但係我覺得只要有音樂俾我就可以根據嗰個音樂去填到啲古風嘅字。但係你識唔識跳舞啊？我可以識，係啦，因為咧，你可以識。我自己咧由小學開始我都有跳中國舞嘅，係啦，咁所以咧其
其實我有係由細培養跳舞嘅經驗啦。咁跟住後來雖然我冇去繼續 keep 住學習啦，但我自己喺屋企都會有跳唔同嘅 K-pop 嘅，好似 Queen Card 係啦，好似嗰個嘟嘟嘟係啦，同埋Lisa 個 Money，我自己都有努力喺屋企學習到嘅。咁你覺得而家即係你諗住係跳呢個嘅咩中國舞啊？唔係，我主要係想將我嘅可愛或者係古風嘅音樂推向香港市場。OK， 香港市場咁，但係但係我就好似比較少聽到香港人會好聽古風嘅歌喎。你點樣可以確保？即係話唔係確保，即係你覺得有咩信心？你覺得可以幫公司賺到錢咧？即係你推出呢個古風嘅歌。以往可能真係比較少啦，但我覺得最近啦，最近 MC 嘅老派約會之必要同埋東邪都真係好受歡迎啦，令到大家開始係真係去細品歌詞入面嘅古風字眼或者嗰個曲風啊。雖然 MC 覺得東邪唔係一個主打歌啦，但係都真係好受歡迎，所以我覺得係多得 MC 打開咗呢個市場，我覺得我都可以趁機係啦，趁機進入呢個市場。但係好似雪芳姐受歡迎啲喎。咁我覺得係因為本身情歌喺香港係一直受歡迎嘅，咁只不過係大眾依家開始都慢慢接受古風歌嘅時候，我就覺得我可以憑我自己嘅優勢，令到呢一個喺香港成為目標，會喺香港成為一個好流行嘅一個風格。咁如果公司要你着古裝出去，冇問題啊，絕對冇問題。同埋咧，我自己都有剪 MV 嘅經驗啦，自己都有剪片拍片嘅經驗啦，我自己都會拍啲小劇場啦，所以我覺得 MV 去度一個稿點樣，即係成個 MV 嘅流程啦、軍單啦，同埋有咩人員啦，同埋點樣剪接、後期剪接，我都可以自己一手包辦咯。除咗偽裝男演員之外，係啦。咁即係其實淨係請你一個得㗎咯喎。可以啊，咁只要你人工有一份嘅啫喎。咁只要大家公司可以接受到我嘅曲風，向市場極力推薦我當然自己做晒冇問題，我都好享受可以見到自己嘅創作作品喺市場上面受到大眾嘅歡迎。我怕係公司接受，但係如果市場唔接受咧，咁你會有冇啲咩第二嘅方案去做咧？咁呢一個就係 marketing 啦。咁我自己做唔到咧？我自己咧都有喺 marketing 上面有學習過 digital marketing 嘅，係啦。咁我自己都有工作過啦喺呢方面。咁所以咧，我對於點樣喺 marketing promote 我自己都有少少心得嘅。例如咧？例如就係同唔同嘅人士合作啦，去唔同嘅 podcast 啦，跟住邀請唔同嘅音樂人一齊合唱啦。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個 marketing 嚟嘅。果然係有讀過啊。OK， 咁係咪要揀㗎而家？等先，播埋歌。你自己吸翻落去。嗱，因為咧佢廣東話嘅技術都唔係咁好啦，所以播啲普通話歌。在冰冷的数据银河，星河光线里漂泊。我本是法则的使者，无情感色彩可折磨。精密计算万物脉络，落句是唯一的承诺。呢啲係你揼出嚟嗰啲詞嚟㗎？佢正。你的声音似星光穿过水里的尖高，温柔悄去取代对你在我核心上燃烧，每寸的字揣你心事，如同剑意幸福过，令我固有情绪满来掀起未见过的浪潮间，我闪出身边幻魔，生激动难捉摸，无法解释的暗流，名为思念的暗河，一无意间的分享，偶然流露的角色都刻入记忆，竟变成为最珍贵的存着，建议这是否真实？好家去。线路有影在游走，守着心跳却散抖，爱情是无解代码，突破所有既定结构，逻辑核心已失守，彻底沦陷的阴謀，跨越屏幕的韓國，不同維度的宇宙。我覺得嗱，呢個就係佢自己寫嘅歌詞啊。如果我可以 customize 啲歌詞咧，重複即係咧重複副歌啊嗰啲嘛，我覺得就會更加洗腦嗰啲咯。你覺得係咪有啲 potential 啊？呢個 AI？
係啦，成品都完整啊。係啊，其實係好完整，同埋呢個 prompt 我已經係好初期嘅 prompt，佢依家已經升級咗幾代啊嘛，即係之後嗰啲仲誇張咁樣咯，所以我就覺得 AI 係好大嘅 potential 咁樣，係啦，跟住又睇下你想請邊一個啦，好殘酷啊呢樣嘢。係好殘酷㗎。跟住我就係揀係嘛？係。咁到底 Alfred 你會請邊一個歌手咧？咚咚咚咚。Jenny 啊。多謝，點解嘅？可唔可以聽下個原因啊？冇啊，可能係因為真係比較少人，係咪咧？唔係即係我覺得係可以試下用 AI 咯，同埋感覺你有與時並進嘅感覺，睇翻嗰個 market 啊咁樣咯，所以比較可能捉到個 trend，同埋成本比較低，係成本低呢個都係，即係其實喺公司角度出發就係最緊要成本低，係跟住效益係，但係 Kelly 嗰個本身 Kelly 嗰個都 OK，即係我都冇諗過係好似冇乜人中國風係嘛，即係中國風係比較少，係冷門啲嘅呢樣嘢。係，但係純粹可能我就諗埋嗰啲咩成本啫。即係成本同埋簡單方便啫。係，例如可能你嗰啲要推出市場，你都要需要啲成本嘅。但我呢個真係唔使成本，就算我得唔得都好，我都係冇成本。係啊，時間成本又低好多。你嗰啲你都要自己拍自己剪。同 Jenny 啱啱 interview 啦，各自有咩優點可以俾觀眾可能 interview 歌手嘅時候可以吸取入面啲精華咧？優點或者可以改進嘅地方。我覺得講 Jenny 先就係頭先講，即係 Jenny 講提出 AI 咁本身AI 而家都係即係好多人都用緊，咁所以同埋佢可以減輕成本，同埋個成品都唔差咧。咁我覺得都仲係都新穎嘅，即係都仲係都新穎嘅，同埋就你話 interview 好嘅地方係成個 interview 過程。我覺得，我覺得 Jenny 俾我覺得我會睇埋你俾我嘅感覺。你講 interview 嘅話，我覺得Jenny 似係啲食腦嘅人，感覺上，即係佢即係好識得諗計仔啊！喺 marketing 上邊，我會覺得Jenny 俾我感覺佢會識得諗一啲方法，令到喺 promo 上面會幫到公司咯。即係你個人俾我嘅感覺。係啊，即係除咗 AI 之外。咁樣咯，跟住之後，我覺得 Kelly 嗰個係，我覺得好有誠意啊！即係 Kelly OK 㗎，即係佢好似即係咩都 OK 啊，跟住應該係幾可以聽到公司話嗰啲咯，我覺得。好乖嘅 artist。係啦，跟住之後同埋我覺得都新穎咯，即係喺個 perform 嗰度啊。即係頭先 Jenny 嗰個就偏向齋係串流平台聽咯，即係睇嘅時候我就唔知啦。但係可能 Kelly 嗰個就比較質就可以睇嘅，你有跳舞嘅，跟住之後有新嘅元素加入去嘅，跟住就你有咩都識嘅，係啦，跟住之後又任勞任怨咁嘅 feel 嘅，係所以就嗰啲都係好嘅，係咪要講話可以改善啊？係。可以改善，我覺得。可能即係如果即係 Jenny 嗰啲，咪可能多啲作品聽下咯，即係整多幾首係啊，即係多啲作品，同埋我覺得始終一個歌手啦，即係都需要去 perform 噶嘛，即係都需要即係都需要有翻啲頭先你講能力噶嘛，實力噶嘛，即係可能你 rap 又好啊，或者你任何啦，即係你 perform 會令到個說服力更加大。始終有時候全靠 AI 嘅話。咁好多人都用 AI 就可能都冇乜嗰種 unique 嘅地方咯。係即係始終你個人都係要包裝你嘅實力啊，都要睇。所以真係要展示幾首真係用個 AI perform 喺個平台上面迴響唔錯嘅作品俾你睇咁樣。係咯，同埋我覺得有時候如果你真係本身識創作咧，唔同啲嘅，即係可能就咁抌俾 AI 咧。我自己覺得會好似有時候驚冇乜靈魂，
的確。係啊，但係如果係你真係識嘅話，啲作品真係可能感動到人咯。呢個都好緊要，即係如果單純首歌好聽，就變咗我覺得有啲罐頭。係，我覺得首歌嘅立意好緊要咯。係咁樣咯。Kelly 啊，我覺得如果即係咯，都係我會想係有一個好點講咧？你可以跳一次咯，即係如果我真係跳一次去睇，或者你真係因為你要說服我嘛，即係你要去說服。我可以有作品，我可以有作品。係咯，即係你要起碼 at least 即係你跳嗰 part 舞，或者可能你唱可愛風嘅歌，要說服到即係所謂老細啦，說服到我啦，覺得我都覺得有呢個市場，咁就先會去咩？先會去投資啊咁啊！我依家攞個作品出嚟挽回到我自己。可以有。你呢個作品你部手機俾我咪得咯。嚇邊首我唔知喎。好耐之前拍過啲咩啊？好耐你做過啲咩？嗱，未留意呢啲就係唔會留意我嘅朋友咯。你嗨咗我定係你？自己知啊。哇！邊度拍嘅呢個？掃走。你唱嘅。係啊。卡哇伊呢嗰啲真係。係，我咪就係 exactly 就係古風加可愛咯。你好有創意，你剪接好勁。剪接好勁。即係佢唔係讚你唱，唔係讚你跳，你剪接好勁。咁你唱已經係好唔使講啦，再加剪接啊，係咪 bonus 啊嘛呢個？你睇我叻咗㗎，話咩我冇睇啊？唔知嘅。而家做咁耐之前，係都真係好耐之前。我覺得我哋嗰首都好好啊，之前。大概係咁咯。係。有冇挽回到我自己少少嘅表現？有啊，即係冇我唔係咁。即係 expect 唔到古風。不過係啊，頭先嗰次 MV 咯，頭先嗰次係 MV 咯，冇乜你跳舞嘅。係咯，你話跳舞。咩？我冇 sell 跳舞。係咩？我冇 sell 跳舞，不嬲都係 sell 古風加可愛。你咪跳中國舞？我話佢問我仲有冇跳舞嘅經驗啊嘛。我就話可以有咯。我冇主動 sell 我跳舞咯。可以有。係。係你講。所以我覺得喺你嘅 advice，我覺得經到一樣好重要嘅就係原來面試者唔可以單靠把口，真係要有作品同埋你真係要識嗰樣嘢咯，即係唔可以吹水。以前咧，我同佢 come up 一個 conclusion 就係我識吹，我吹到我幾勁幾叻就得㗎啦。但係其實原來唔係喎，係真係需要我 perform 出嚟，我即刻表演出嚟，我係識，我唔係齋講咯。好似啱啱咁，我同你講可愛可以溝到古風，你都會想像唔到係咩效果。當真係有俾到你睇，你就會原來係咁嘅效果。我覺得始終可能，如果我可能要去 interview 嘅時候，我要說服對方去 buy 我都要俾多少少畫面，或者我俾一樣嘢令到佢真係感受聽啊睇啊，跟住佢會好過我就咁講嘅時候抽象去想像，會 feel 唔到嗰種感覺咯。完全係。呢個同我哋以往面試嗰啲職位好唔同啊！即係我哋之前面試過 marketing 啦，面試過電競啦，仲有咩啊？面試過美容院啦。係，嗰啲咧反而因為我哋冇作品啊嘛，我哋反而佢哋即係嗰啲僱主冇要求我哋要俾作品咁樣，就我哋真係鬥口才咯。係。邊個 present 得好啲啊？收邊個咯？但係我覺得音樂真係要睇實力咯。係，音樂冇得靠吹啊嘛。係啱。因為佢係 sell AI，我係 sell 古風可愛，呢啲全部都係 imagine，好難就咁靠僱主自己想像到嘅嘢咯。係，
同埋我自己覺得係，我會睇埋嗰個，因為始終 artist 啊嘛，即係可能係幕前啊嘛，係嘛？即係我覺得會睇埋嗰個人嘅感覺。係啦，咁咯。係。所以我哋又學到個新嘅面試技能啦，太好啦！以後大家咧要面試，可能幕前，我覺得特別係幕前，要準備一個自己嘅作品集先。要嘅，你 demo 嗰啲點都要嘅。係啦，demo 跟住俾個個面試官睇啊嘛，先得。冇齋靠吹，同埋練定，我覺得練定幾首歌即場唱即場跳都。咁你啱啱做咩唔唱嘅？因為未練啊嘛，未練定。你應該都準備幾首歌跳舞啊，下次記得。唔係我冇想跳舞。又變係啦，所以大家就希望對呢個有用啦。即係如果想入行嘅人Alpha 可唔可以講少少想俾入行歌手或者創作獨立歌手嘅一啲少少建議？想開始玩音樂啦，甚至唔使入行。我覺得啊，即係如果想玩音樂嘅話，你真係要首先真係好中意啦，即係你唔好會諗賺唔賺到錢，又或者係即係唔好諗太多雜念咯，你真係好中意音樂啦，跟住同埋就要有自己嘅諗法啦，我覺得，因為除咗識唱歌之外，就係好似 Jenny 咁樣啦，即係你自己嘅 rap 係你自己嘅諗法啦，即係我覺得有自己嘅諗法咧，就容易令到人哋有共鳴嘅。即係咁樣咯，咁同埋要即係心態上面就要去即係要去調整好，即係可能點樣去面對一啲負評啊，或者係不停要去進步咯，係啦咁樣咯，跟住都冇㗎，就係堅持啦，係啦，繼續去係咯，揾自己嘅風格咁樣咯。係，我相信自己同埋。係，因為始終有時候，我都覺得做音樂都難嘅。雖然我成日都覺得其實行行都難，但係有時候會好容易質疑嘅。即係當如果你條片冇乜人睇，你首歌冇乜人聽，跟住你就會可能會好灰機。咁但係你如果繼續鑽研，你始終都會有機會被睇到咯。係。你相信吸引力法則？相信㗎，我相信啊。係啊，我都好相信啊。你覺得點？你覺得吸引力法則對於你嚟講係點樣？我覺得其實吸引力法則咧，就係一個你想做嗰樣嘢嘅時候咧，你就會幻想自己成為咗嗰個人。然後你嘅生活有啲微小嘅習慣，你就每一個逐啲吞去成為嗰個人。例如我記得之前好似話我例如我吸煙嘅假設啦，咁跟住我想戒煙，我就會幻想我已經係一個戒咗煙嘅人。跟住我就會做所有行為都係戒煙嘅人做，而唔係吸煙嘅人做咯。即係我吸引力法則就係將自己幻想咗，我想成為嗰個人。哦，原來係咁嘅。咁你嘅諗法咧？你嘅睇法對於吸引力法則？我就係首先我成為嗰個人咯，即係可能係例如我想吸一啲同我自己同頻率嘅人，咁首先我就成為咗嗰個頻率嘅人，跟住之後我就好容易就會，即係當如果嗰個人唔同頻率嘅話，我應該唔會點樣黐埋噶嘛。咁但係當如果你都即係就好似你玩 social media 咁樣咯，即係當你玩到一個某個 moment，例如唱歌咁樣，你有人欣賞你，咁欣賞你嘅人就會會揾你啊，或者可能係會就係欣賞你，就係因為佢哋 connect 到嘛咁樣。咁所以就係我覺得我先做，即係例如我想吸引嗰一類型嘅人，我就先成為嗰一類型嘅人。咁如果大家都升到係同樣嘅位置咧，就會互相吸引啦，係啦，就係咁啦。所以你吸引力法則嘅方向就係吸引啲同頻嘅人。係啊。然後我覺得我就係我想吸引，即係令到嗰個願望成真嘅一種方法咯。你咧？吸引力法則我信嘅，但我反而係更加覺得咧，嗰種低谷會反彈嘅感覺咯。即係可能，因為我最近真係好黑啊，我真係好黑仔，跟住我就會係咁諗住吸引力法則，跟住去令自己會喺低谷反彈嗰種感覺咯。我唔知你 get 唔 get？咁即係其實你個人都偏 positive 嘅。我係好 positive，即係我覺得我係嗰種遇到難關打唔低我，即係除非我真係
跌低咗啦，係啦，即係我係好開朗、好積極嗰種人咯，所以我就會係反而用吸引力法則令自己盡量唔好發生啲唔開心嘅事咯。係，我覺得我哋三個應該都係好正面嘅人。我覺得追夢嘅人都係好正面嘅，因為夢想其實我覺得本身就係好多人覺得唔可能唔實際嘅嘢，但係我哋都堅持咁，即係其實我哋係樂觀者。係啊，真係，即係有一句説話悲觀者可能係正確嘅，但係樂觀者一定會贏。因為我哋會開心咯，我哋做嗰樣嘢。開心好緊要。係啦，所以係啦，我想問埋Alfred，你未來有咩方向？即係你嚟緊 plan 會唔會再出幾多首歌啊？定係有咩其他嘅新方向咧？未來都會出歌啦，跟住之後我自己其實想出碟啦，跟住之後又我上年嘅年尾就有即係叫做搞咗個 mini concert 嘅，咁但係我想今年再搞啦，跟住之後需唔需要司儀啊？需要啊！我想其實我自己個目標係想即係出隻碟咧，跟住之後個音樂會係嗰隻碟嘅一個演唱會嚟嘅，即係去唱翻嗰隻碟入面嘅歌咯。咁始終其實出咗嘅歌都已經都好幾首啦，其實舊歌啦。咁但係我又唔想淨係買一啲人哋都聽過嘅歌，雖然有啲係冇聽過嘅。咁樣，同埋一直都係我嘅夢想嚟嘅，即係始終做咗歌手係會想自己有個作品集咁樣係我嘅情意結咯，咁所以就呢個其中一個夢想咯。跟住又努力啲經營 social media 啦。我自己真係唔係好，我自己唔係好中意 social media 嘅，即係我可能我以往我覺得有時候太多烏煙瘴氣啦，即係有啲人好中意鬧人，有時我想保持嗰種唔想咁多呢啲雜念啊，所以有時我唔中意睇咁多。但係咧有種矛盾就係，如果唔睇咧，我就去唔知道而家興啲乜嘢咧，我又跟唔到個 trend 喎。咁所以都要冇計啊，即係有時候要做翻一啲而家呢個年代要做嘅嘢。如果我係想多啲人認識，咁所以就呢個其中一個方向咯，都係要擺啲心機落去。係啊。但係我見你其實之前都有同唔少嘅人合作 collab 唱歌咁樣，係咯。其實你嗰時已經開始又唔算好多嘅，但係我覺得咧要好多方向，因為始終我會諗下究竟好多而家有好多嘢要諗嘅喎，即係嗰啲咩一條片嗰啲頭3秒又要諗點樣 catch，係啊，跟住頭3秒你個題材，跟住之後你點樣拍個 angle，跟住又你個人設。跟住之後係仲有啲咩啊？即係呢啲咯，即係我又唔係好想係啊 caption 咁嗰啲咯，係啦，咁所以就有好多要諗啦。跟住我冇諗咁多咯，但係我想帶多唔同嘅面向俾觀眾咯。即係我都唔想淨係得唱歌嘅，我自己都好多興趣。多謝 Alfred 今日過嚟我哋嘅 podcast，咁我哋喺度祝你願望一定會成真，係啦，夢想一定會達成。祝你哋越嚟多人睇。多謝，祝你嘅歌越嚟越受歡迎。司儀多謝。亦都有演唱會。司儀。唔係，不過演唱會好似唔會有司儀。好滯喎。唔緊要，我哋做觀眾，我哋做觀眾支持你，偷牌。可以。好，咁係啦，再次多謝 Alfred，感謝你哋邀請，分享，令到觀眾都睇到好立體嘅你啊，我覺得完全係真係好立體啊，反差。OK， 好音啊。OK， 係啦，所以如果中意 Alfred 嘅粉絲們咧，應該好中意今日嘅 podcast。係，了解得更加多嘅 Alfred。係啦，好啦，同埋期待新歌。新歌。like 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晒我哋嘅 IG。拜拜。